今日嚟咗汕頭嘅樂優公寓，咁就住咗2晚，總共就374蚊嘅。咁我哋睇睇呢間房有啲咩設備啊？有個好大嘅投影電視，間房間都好大。唔該開燈啦。有張好大嘅床，投影機，有2張好大嘅梳化，仲有雪櫃，有個廚房，同埋上面有個電爐。呢邊仲有個騎樓，騎樓仲有個洗衣機可以洗衫。